預咗呢一集真係 PR 公司嘅朋友睇到，你真係嬲又好唔嬲好，我都照講嘅，因為而家事實上就係香港喺玩具界先都冇講其他，我怕產品嘢冇報酬嘅，即係我覺得係咪咁咧？我預咗，唔怕啦。You watching Toys TV? Ooh.自己咧喺呢個行啦，而且我自己喺呢行啦，咁唔多唔少，即係講馬咁啫。你講波啫，你即係你都揾個足球教練嚟講波啊，講馬都揾個練馬師嚟講馬啊。咁當然有啲各評馬評波嘅，佢哋本身唔係足球圈或者唔係馬圈都得嚇。咁、啊、但係你唔會淨係單純係一啲叫做fans 嘅情況去做噶嘛。咁所以又係 fans 又係專業或者係嗰個行業裏邊嘅，其實我覺得係最理想嘅，即係睇出嚟嘅資訊係比較豐富啲啦，多層次啲啦，我就咁講啦，即係我唔敢講另外啲 terms 唔係又俾人嚼噶啦嚇，即係揀呢個我哋成日話有營養啲咯嚇，咁啊希望係啦，我哋嘅宗旨都希望有啲多啲營養嘅呢個節目俾大家知道。咁講翻呢個，因為好多時真係好多掣肘或者好多嘢，即係我講啲嘢咧，啲拍檔又驚我亂噏嘢，所以我變咗就係咁啦。今天嘅我就變成咁啦。咁啊唔係賴嘅，咁我自己有好最大責任啦。即係你講幾多，其實係你決定，你要承受幾多，亦都係你自己去諗下可唔可以承受到。咁啊，香港嘅情況咧，我真係覺得嘅，其實有大公司，有外國公司、國際公司、日本公司、本地公司、內地公司。其實有沒有資源去做宣傳呢？其實是有，因為其實我們現在 social media 要求那個回報其實不是真的多的、啊、有時你送一個玩具開箱其實很多都很開心的了、啊、但是即有時我這樣說這班人是沒有收入的、啊、包括我們即我們沒有在藉著這件事我們是沒有正常的收入的，即我們不是拍片給我有錢收，我們最多都是 YouTube 有些廣告費用分給我們是這麼多的，間中有些玩具店或者玩具公司會 sponsor 一下禮物嚇，禮物係啦，或者開箱版咁啊，咁啊 that's all 噶啦。咁當然事實上真係 Toys TV 咁例，亦都好多謝大家嘅信任同支持。有好多大中小唔同嘅公司都有曾經係俾個酬勞我哋去拍一啲嘢嘅，咁大家都會睇到，我哋都唔會掩飾嘅嚇。咁啊啲會寫成朋友嚟贊助節目啊咁樣。咁但係咧呢、這個情況係唔維持得佢好穩定嘅，即係有時即係做一劑好勁嘅嘢會啦嚇，咁啊有時有新嘢會啦。咁但係其實唔係恆常去做，但係我想講有時好多時 PR 公司嗱嗰啲 live 嗰啲我哋自愿做嗰啲，唔好講住啦，下次先講，睇又有好多嘢講嘅。講淨係講 event 啦，即係因為海洋公園有呢件事情啦，咁講咁多人討論，我就講唔係講海洋公園，講我哋自己一般情況。我即係遇到係唔少呢六七年咧，喺好多 PR 公司嘅合作裏面或者溝通裏面咧，我都有少少唔知點算好，或者甚至話少少沮喪嘅，因為咧，即係咁講，我哋呢班人冇收入，做呢件事我哋冇收入，但係我哋去做嗰件事喎，嚇、啊，咁我又問翻 PR 公司喺搞呢件事嘅時候，佢有冇收入咧？係咪啊？嚇，咁點解有啲人有收入，大家都係做嘢，點解有啲人有啲人冇咧？咁呢個就構成一個問題啦。好啦 ，OK， 佢話唔係㗎，我哋係咁㗎，因為以前我哋開個 press con 揾李嘉欣，我舅父姓李，我哋於是咧就傳媒嚟曬，但係我想講，而家呢啲網上媒體同我哋傳統嘅專業傳媒係兩件事嚟噶嘛？嗰班人本身就鬥咗糧噶，嚇有人工收緊，而且佢哋嘅公司、佢哋嘅媒體就係要做製造內容嚟，再去 sell 翻出去噶嘛，嚇咁同我哋而家 social media 完全係唔同，係兩碼子事嚟噶喎，嚇咁好啦，咁就話哦，咁你哋都係 KOL 係唔收錢噶嘛？好啦，咁我哋唔收錢，咁我哋做嘅嘢就係好自我噶咯噃，咁我哋就可以中意拍乜就拍乜，我嚟拍完條片之後，我中意講乜就講乜，我可以踩嘅喎。咁如果你作為 PR 公司，你 PR 公司啊，你唔係講緊私人 marketing， 我邀請你嚟影下我哋啦，咁你講乜我制止唔到你嘅喎，但係你 PR 公司嘛，咩叫 PR 公司？大家唔需要問啦，係嘛？係想令件事好噶嘛，就咁簡單啦，唔好講公關啦，唔好講話關係啦。好，咁你想佢好，想件事好，咁你唔 pay effort， 咁你控制唔到成件事，你控制唔到嘛？你叫佢嚟啫，咁我吓好好啊，俾个时间你啊 ，OK， 咁但系点啊？你控制唔到佢噶，咁系咪要制造假新闻咧？根本呢件事里边啊，一个 event 根本就唔系新闻嚟噶啦。你个新闻意思即系一件实事，然后有人报道嘛？喺报道新闻里边都有偏颇噶啦，有立场噶啦，系咪？所以呢件根本就唔系新闻嚟噶，咁所以你
你用傳統嘅諗法，用個 press con 叫報紙嚟寫，而家都冇報紙乜乜滯啦，係咪？咁所以你叫呢班 KOL 或者 social media whatever 一班愛好者嚟影，你係唔俾酬勞佢嘅。我只咁講，你可以唔俾，但係問題你控冇辦法控制件事啦。咁你又唔好去投訴咯，又唔好去啊，點解咁噶？系咪？咁其實呢件事應該理論上自然發展嘅。當有好多人揾好多搞好多 event 出嚟之後，跟住啲 KOL 中意點寫點寫嘅話咧，或者點拍點拍嘅咧，咁你 suffer 咗之後，你就明白，哎呦，原來唔係嘅喎，我哋要傾一傾啦，分一分工嚇，分裝啦，係咪先啦？即係呢個我真係用心良苦講嘅，我唔係輕佻或者係唔係去投訴啊，即係我唔係呢種角度，因為講真，我自己有本業，係嘛？我又唔係靠呢個錢，即係靠一樣嘢嚟揾錢。當然我希望做得咁失多嘢或者咁努力，我都希望有呢個多一啲回報嘅，呢個係真嘅。咁我諗我都咁諗，何況其他後生仔，你話佢網紅又好 ，social media 好乜都好，咁搭車都要錢噶，係咪先？咁所以喺有錢同冇錢、自由與受控制嘅情況之下，究竟 PR 公司你係作主嘅，你係主導，你收咗人錢去幫人件事，我係真係唔信你冇收錢嚇，去搞好呢件事，點解你哋唔諗出諗咧？仲用翻舊模式、上個世紀嘅模式去處理嚇，呢個真係唔係挑戰嚟㗎，我真係講有事講事嘅啫嚇。咁啊，唔中意聽就冇所謂啦。我自己都做過電視台，咁啊，仲要做廣告部添嚇。咁所以即係大家其實行家某程度上，有錢冇錢嘅關係已經界定咗件事點樣去 run 㗎啦。咁所以如果當係咁情況之下，我覺得，先唔好讲人哋写唔写得好先。如果你作为 PR 公司，你去想搞一件事，而你搵啲人翻嚟，原来佢系冇酬劳，或者你冇影响力，控制唔到，你其实应该好惊噶。佢一定写好件事嘅咩？嗱，先唔好讲嗰个 event 话嗰件事系咪真系好值得佢先啦。咁但系你搞得，你梗系想 promote positive 嘅嘢噶嘛，或者一啲叫做 potential 嘅嘢噶嘛，而唔系去令件事反转咗噶嘛。咁所以系咪实系咪应该谂清楚呢？啊、我試過有 PR 公司同我合作咧，我哋收一啲嘅酬勞咧，佢哋覺得好奇怪，或者覺得好為難啊，或者係覺得哇，咁我又覺得你又收嗰、那個你哋個老闆收幾多錢咧？即係呢個我真係要諗啊，一個均等啊，或者一個冇話公平啊，即係我覺得其實一個邏輯嚟嘅啫嚇。即係呢度我覺得預咗呢一集真係 PR 公司嘅朋友睇到你真係嬲又好唔嬲好，我都照講嘅，因為而家事實上就係香港喺玩具界先都唔好講其他，我拍產品嘢冇報酬嘅，即係我覺得係咪咁咧？咪得諗下咯，即係嚇咁人哋大公司或者各個公司俾咗啲樣板我哋，話曬人哋都叫做大家好 friendly 咁送個板俾你玩先，咁人哋都覺得作為玩家都覺得啊好開心喎、啊、咁樣嚇。但係如果你要 ask for more， 咁應該點咧？係咪啊？即係呢個真係要諗一諗嘅，我自己覺得。咁另外人心欲做嚇、啊，除咗話搭車、食飯都要錢嘅，即係器材都要錢嘅，佢哋嘅時間都好寶貴㗎。咁我講到呢度就已經，我覺得好足夠啦。淨係呢幾樣嘢就你就覺得，再唔好講話佢哋嘅平台係好有價值。佢哋每一個 channel 本身都係佢嘅 fans 同埋 base， 係瞄準咗你揾佢先係啱噶嘛？你揾佢證明佢哋有用啦。佢哋係瞄準咗你嘅客户群，呢度已經係個好大嘅價值嚟。加埋人哋仲要做嘢，係嘛？剪片，我覺得值得 PR 公司各位高層、各位大員、各位大 PR 公司諗一諗。喺香港，我哋當我哋傳統媒體嘅角色一路轉變，甚至話喺推廣方面係越嚟越冇效力嗰陣。你哋應該要諗諗，因為其實你哋係行業嘅主導者。如果係行業主導者，係喺個行業嘅轉變或者個時代轉變裏面，佢唔充當個先鋒或者個領頭人，最終佢哋嘅命運係點呢 ？OK， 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一集。再見，希望有第四集。我係 Toys TV 嘅 Brian Low， 喜歡我哋嘅唔該 CLS， 唔係講粗口 ，comment share like 我哋 channel， 唔該順便 like 埋我 Brian Low channel， 好嘛 ？Thank you very much。See you. You're watching. 你哋睇緊嘅係。大家睇緊嘅係。玩具 TV。Toys TV。Toys TV。Think Toys TV 咩？玩具電視。